大家好啊！而家咧已經係2025年啦，11月11號啊，星期二。咁啊，英國時間咧而家已經去到3點49分啦。咁我哋咧而家嚟買家私。你知啦，我哋冇乜錢啊嘛，窮啊嘛。咁啊，梗係揾一啲二手家私買啦。唔好講笑啊，二手家私咧好多好靚啊，同埋好平啊，好靚好平。我屋企咧好多啲，除咗喺網上面免費攞之外咧，好多都係二手家私嘅。嗱，英國好大間嘅呢啲咁呢叫做慈善嘅嗰啲嘅機構啦，有好平嘅家私啦。嗱，咁呢一間係其中一間啊。British Heart Foundation 呢間咧就我幾乎每個城市都有啩，應該伯明翰有啦，利物浦有啦，好多城市都有嘅。咁啊呢間咧就係好好啦，有好多好嘅家私買嘅。嗱，今日咧大有收穫啦嚇，買咗2個組合櫃啊，2個組合櫃好靚嘅添啊！我哋入去睇一睇啊，仲買咗張床啊，同埋買咗張床俾阿婆添啊！嗰張床係新嘅喎，組合櫃就係二手嘅。我哋入去望一望啊！好啦，入嚟望一望先。哇！今日阿華哥同埋阿玲姐咧好開心啊！嗱呢度咧好多啲家私啦，好多舊嘅家私啦值得去買嘅。OK， 嗱，我哋就買咗呢一個見唔見啊？收咗啦大家估下幾錢？呢個咁靚嘅組合櫃喎，幾靚啊！俾個眼鏡俾大家望啊！55磅嘅，55磅啫喎，500幾蚊港紙喎，哇！真係抵啊！呢度仲有好多嘅，好多好靚嘅，呢55磅嘅嘢，55磅啦30磅啊，呢啲櫃呢啲OK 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啦，俾個遠鏡就係呢個組合櫃呢個咧都係55磅啊，又係收咗啦呢個好多啲好靚啊，係嘛？呢個櫃都靚噶50磅咋書啦仲有其他嘢啦咁阿婆嘅嗰張床咧就係喺呢度呢度呢一張新嘅呢度有好多床買嘅啲床呢個床呢啲咧，咁阿婆咧就買咗呢一張新嘅床呢張就咁啦，呢張係啦 OK， 係咪幾好啊？大家如果想買家私呢個都係一個好選擇嚟嘅。OK， 大家好啊！咁琴日咧我哋咪去呢個 British Heart Foundation 嗰度買咗2個買兩個地櫃同埋阿婆張床嘅，而家送到啦。好，我哋睇一睇。送貨到啦！嗱，有床啦，同埋有地櫃啦。好啦，地櫃嚟啦。OK。哇，搬緊入嚟啦！呢度。哦 ，here。Smells good. 哦，哇，好靚啊！好啦，而家砌阿婆張床，因為咧啲碌架床咧成日撞頭啊，所以我哋買咗一張單人床俾佢。
但係呢張單人床咧太長啦，我哋要鋸，因為阿婆咧唔需要瞓咁長嘅，所以要鋸嚇。而家攞風車鋸嚟鋸短佢 ，OK。2000 years later， 好啦，鋸完之後咧就係咁嘅樣啦。阿婆瞓得幾舒服嘅，以後咧唔使撞頭，因為有碌架床咧，成日上架咧就撞到頭，所以而家唔使撞頭啦。啊，同埋佢呢個床褥咧係特製嘅，香港運嚟嘅，所以而家咧鋸到啱啱好啊。咁佢就咁啊擺落去就 fit 晒啦，咁啊就好啦。好唔好啊，阿婆？咩嘢？張床啊，咁樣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好啦，咁我哋睇一睇嗰兩個組合櫃擺好之後咧係點嘅樣嘅吓。好啦，嗱，一個擺呢度啊，幾靚仔。另外一個擺呢度啊。個廳咧就啊，個廳就咁樣擺法啦。好啦，茶箱擺嘢啦 ，OK，拜拜。